share 我唔撳唔到啊，你冇手機啊？喎，呢個一買兩部。冇啊冇開始咗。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第2集嘅。唔係恐怖熱線，我終於有個牌啦。好靚好靚啊！呢個特字啊，專登訂做㗎，好勁喎，係嘛？係啊，有冇我哋個名㗎？好犀利喎。係啊，同埋我哋嘅 IG account 你嘅記得 follow 呢度啦。係啊，咁如果再想有機會揾到我哋嘅尋寶禮物咧，就一定要 follow 呢一個。係啦，咁我因為上次話啲聲太細聲，我想睇下今次而家啲聲 O 唔 OK 咧？睇下聽唔聽到。係啦，咁啊你俾2分鐘係咪啊？係啦，因為我想觀眾 share 我哋翻聽個直播去我自己啲 account 度，我 OK 啦。係咪好好多啊？係咪你試下講嘢。你試下講嘢，講啦，係咪都？你講啦，你繼續講，講嘢乖。你但係講啦。我而家講緊嘢啦。我而家講翻嘢。因為我把聲係一定大聲過你嘅。我呢度聽到咯。好啊，好啊，聽咗就得啦。聽到就好啦。係啦，咁我上一集咧就講到，你上集咧就同我講話，你睇咗一個唔係我哋上一集講緊話死咗之後，要去死投胎。死咗之後去一個地方，跟住之後咧就會揀你下一世有個劇本，你又可以改少少嘢，但係要俾錢嘅。所以咧就要還陰債。係啦係啦，。咁咧當時咧，我哋咧其實係講到咧呢一個人咧，佢我哋攞其中一個例子同大家分享啦。咁呢個男人嚟嘅，咁佢咧就我哋好快咁講翻我哋上一次嗰個係啦，嗰少少嘅橋段先，就係講緊咧佢咧就有個官差就同佢講嗱，你下一世咧就將會咧係一個好肥嘅冇頭髮嘅，係啦，咁啊好窮冇錢嘅。孤獨終老嘅冇兒無女嘅，咁啊嘅一個人，咁咧你有啲咩想改變？咁佢咧就答佢啦，咁如果要改變嘅係幾多錢啊？點借啊？咁同埋改變咗啲乜嘢嘅？我哋上一集講到。咁但係因為佢咧就覺得最緊要有錢，咁所以第一樣嘢咧就要改咗有錢先。咁佢咧就用咗咧差唔多咧20萬貫錢咧就不過將佢睇改咗呢個窮嘅命運先。係。咁佢就話好啦，咁而家我哋再宣讀啦。因為大家都覺得有錢都可以萬能。乜都得啦，係啦，有錢就乜都得啦。係。係啦，咁所以咧就同佢講，好啦，投胎者嘟嘟嘟，咁咧嚟緊來世咧就會去一個咧億萬富豪嘅屋企。係。不過因為你嘅錢咧都唔係太多啦，咁所以你都係需要多勞多得嘅。你都係屋企人都最後會逼你出嚟賺錢嘅。係啊，你就唔可以做一個攤嘅富二代。咁佢又 OK 咗嘅。係啦，咁然後咧就話咁，但係我冇頭髮啊、肥啊，同埋冇人冇問題嘅，都可以植髮嘅，有錢就得啦。係啦，係咯，好。有錢咪抽脂咯。我都植咗眉毛啦，幾好啊！而家係咪啊？即係呢啲係直㗎。係啊，直㗎。 Sorry，又離曬。係啊。係咪幾好啊？幾似喎。係呢個頭髮嚟㗎。即係頭髮放落。係啊，頭髮放落。我邊剃曬啊嘛！你唔記得我前嗰排？記得啊，就係要嚟呢一個嘢。係啊，好真啊而家。好真啊！但係長期都要剪到佢會長喺呢度啦。因為佢頭髮嚟㗎嘛。好想睇。同埋我天生攣啊！我驚大家誤會咗我植嗰啲咩毛上去。電啊 S 毛。係啦，咁樣所以咧就同佢講啦，就話冇頭髮呢單嘢有錢解決到，好似你咁諗。咁所以佢就冇去搞呢一方面。咁就但係佢就唔想孤獨終老，因為佢諗起有啲富豪咧都會孤獨終老嘅，就算你有幾多個億身家咧，到最後都係話驚你淨係中意佢啲錢。係啦，或者捐晒佢啲咩基金咁樣死㗎啦。咁所以佢咧就諗下咧都覺得我唔想孤獨終老。咁然後就咁，我起碼都有個老婆啊咁樣。咁樣佢就好啦，咁我哋再宣讀啦。你就將會咧就生於喺個億萬富豪嘅屋企，咁但係你都係需要自力更生嘅。幾好啊！係啦，咁啊你都係依然冇頭髮，好肥。好矮，但係咧你咧就會有一個老婆，係啦，咁你就會深深愛咗佢嗰啲，用心愛嘅，用心愛嘅，或者會陪你咯，陪住你咯，係因為真心愛同用心愛係要你愛彼此。哦，係啊，即係總之陪到佢終老咁樣樣咯，唔好離開佢。係啦，就唔悶咯，係啦，有個人咯，好啊，係啦，咁佢咧就覺得咧都好啦，即係。有錢佢都愛我啦，咁即係覺得錢都仲係好萬能嘅。咁但係咧佢就話：咁但係如果我唔係一個富二代，
即係唔可以做二世祖啦。咁我如果讀書又好差，咁就算縱然我好有錢，阿媽阿爸逼我出嚟做嘢，可能我都係做個 sales 嘅啫喎，咁點算咧咁樣？咁咧就再賜予佢一個智慧，令到佢咧係一個名列前茅嘅尖子生。哦，讀書好叻。讀書會好叻嘅。你要啲乜嘢知識咧，屋企人都會好快咁給予俾你嘅。突然間要學豎琴咧，阿媽就即刻幫你報嗰啲。係啦，咁所以咧佢咧就最後啦 final 咧就係啦，你生於係一個億萬富豪嘅屋企，咁但係你需要自力更生。然後咧屋企咧會用晒啲資源去培訓你嘅，令到你成為一個有知書識物嘅人。咁然後咧你就會有一個老婆咧，就同你一齊咧就行落去。不過你冇小朋友嘅喎。哦，OK 啊都。係啊，咁但係佢又走喺度諗啦，如果我身為一個有錢人，我繼後唔到，我爸阿媽死咗之後啲遺產點算咧？助養孤兒得唔得？唔得啦，係啦，咁所以到最後咧，佢死嗰人咧都好想有一個小朋友。OK。咁嗰個官士咧就同佢講啦，有冇小朋友咁啦？我俾50%機率俾你。另外嗰50%咧就睇你往後嘅做法。若然你係一個心地好嘅，即係福夠嘅，我就會俾你。到時你記得求我喎，你唔求我當你唔要㗎啦。咁去邊度求啊？到時再講咯，有契機㗎啦，自然有㗎啦，但係睇你求唔求嘅啫。到時會有人會出現問你求唔求啊咁樣㗎，係啊，咁佢聽完之後就覺得係咯，到時先算，但係有50%都好啊，係啦，好過冇啊，好過零啊，係咯，咁佢就嗱咁我走啊咁啊，你記得還錢啊，我點樣記啊？我要還錢啊，還幾多？你嘅出生年月日時就係呢一個密碼嚟㗎啦，咁你而家跳落去之後咧，你就會忘記呢一刻所有嘅嘢，不過我係會咧有一啲化身咧就喺你身邊，又或者咧有一啲嘢咧係啦，會不斷見到嗰啲還陰債嘅廣告啊，或者你還陰債廣告我真係未見過。係啊，即係有啲人會同我講唔知點解，我好想還喎，點解？我會見到10日不停碌嗰啲還陰債嘅廣告，我覺得佢 call 我窿，係啦，即係有人咁同我講。咁會或者有機會好似而家你哋喺鏡頭面前中晒伏，係啦，我哋有提呢件事啦。係時候還陰債啦，大家咁。係啦，咁會俾你，總之我哋就會有一個契機會俾你知道咗呢件事。咁到時你係咪一個好人？你想唔想還？你有冇去反思自己而家擁有嘅嘢係咪需要回饋？咁呢一個咧就係睇你啦。咁你如果喺呢一個即係利慾裏邊，你係選擇咗有捨先有得啊嘛。咁你就將會得到咁多。所以自古以嚟還陰債後嘅善信大部分都會行好運。係啊，咁所以咧就咁樣跳落去會還嘅，你同我定啊咁其實十居其九咧都係咁。咁喺上一集都有提到啦，有一個就1蚊都唔借啦，一毛都不的，係啦，跳落去話好金光燦燦嗰度啊嘛，然後同隔離嗰個講，我肯定嗰度係有錢㗎啦，我瞄準嗰個唯一嘢就車落去，我乜都唔使借話俾你知，點樣車落去之後，嗰個官士就同大家講，佢落咗嗰係禾稈草嚟嘅其實。我見到金光好高，搭到好高喎。禾稈草嚟嘅。咁佢係全宇宙最窮嘅地方。即係出世耕田嗰啲啊，出騎牛嗰啲，就喺個禾稈草上面咯，連醫院都冇得去。咁所以其實咧，當我見完呢一紮嘢之後咧，到我翻嚟即係陽間啦叫做。咁當時個師傅咧係同我講咧，其實咧呢一個係一個過去式嚟嘅，因為咧下同上係有時差，而師傅係有能力咧帶你去翻特登係帶我去翻同我年紀好相若嘅年代去睇嘅，即係佢會覺得。係啊，佢會覺得我而家安排咗呢一幕俾你見到，我希望已經係發生咗啦，播個錄影帶俾你睇啦，即係意思係希望你係可以撞得翻呢一個人，即係撞得翻我頭先見到。即係呢個唔係虛設嘅喎，呢個真係有呢個人嗰一幕咁樣樣。係因為如果佢覺得我帶你去一啲你完全 proof 唔到嘅嘢，咁你咪會懷疑師傅係咪流咯？我都係㗎，即係例如我嗰一排見到鬼嘅。我都會問翻我身邊嘅人，佢嗰度有隻鬼係男定女唔知，即係我見到嘅嘢同你講嘅嘢一模一樣。係咪一模一樣？係啦。咁所以師傅係特登安排咗一個環節，係我係知道我將會撞得翻呢一個人。哦。咁然後咧，喺大概8年後，即係我見完呢一幕嘅8年後，咁有一位先生揾我，佢好肥啊，佢冇頭髮。希望今日冇睇呢集啦。希望冇。唔好意思啊，攞咗你嚟講。
咁唔緊要啊，你有錢㗎嘛。係咯。做咩你照樣指教？喂，啲尷尬啊，原來真嘅。係啊，真。因為我哋而家好尷尬，有冇撈佢女？佢就揾我。咁但係我哋上一集就係咁同佢討論呢個人原來真係。所以我笑得好尷尬。笑得咁強悍。係。咁跟住佢冇頭髮，好肥，咁佢就嚟揾我嘅時候，我覺得佢好熟口面啊！咦？你話陳生？但係我唔敢講出嚟。而嗰下咧，我係未咁快撈到係佢嚟嘅。哦。咁嗱，8年前我都有畫過佢個樣咧，喺一本 book 度，我都驚我自己會唔記得。哦。咁然後咧，佢一路問事啊，一路話想求小朋友啦，求姻緣。哦。咁佢上嚟同我講，佢咧係未拍過拖，係由細到大，而家都30幾40歲都仲未有。哦。佢好緊張，好驚。咁佢就話又係錢唔係問題，佢好有錢。OK。係啦。咁喺期間咧，有啲電話打俾佢咧，佢都傾緊啲幾廿萬上落嘅生意咧，都用好多唔同嘅語言嘅，佢真係好叻嘅。哦。係啊，咁所以成件事，我覺得。你條件咁好，點解會冇㗎？你睇下我啊，我又肥，我又冇頭髮，又生得矮，我真係好多人黐埋嚟，我又覺得佢只係鍾我啲錢咯，點會鍾我其他？咁我就同佢講唔係啊，你有才華，即係啲人睇才華。係啊，你好叻啊！你好叻。你係其中一個呢啲人嚟㗎，話俾你聽。我而家好肥冇頭髮咩？唔係啊！你話可以揞住樣，你係欣賞才華嘅人嚟㗎嘛？係啊，未必係揞咗樣嘅啫，因為我揞住良心啊！唔係，我係知道你係愛才嘅。你係啦，你中意嗰個人叻過自己啊，或者好欣賞。啲嘢叻過自己。係啊，我都係愛才嘅。係啦，咁我就話你有才華，點解你要咁樣即係睇低自己？咁佢就話你可唔可以幫我求下？咁當其時咧，我係唔知點解咧，我真係叫佢還陰債，但其實我係好不由自主講出嚟。不如你還陰債啦，即係我係無啦啦咁樣去 recommend 佢做呢件事。咁佢聽完之後咧，佢問都冇問係乜嘢嚟，但正常都會咩嚟㗎？咩嚟？解釋下啦。可能冇啊，佢淨一聽完，唔係佢聽完之後，好啊，幾多錢咯？哦，咁㗎咋？佢好順攤到你係奇怪呢件事。但我好想知道佢當其時係真係還幾錢，講唔講得㗎？佢講真係佢還咗大概20萬港幣。哦，大概。哦。因為我覺得有多冇少喎。哦。係啊，咁同埋我哋用啲錢用咗去邊做啲咩，我全部會俾翻。但先嗰個人係應該係睇下佢本身嗰副身家或者借咗幾多嘢㗎，唔係代表咁每個人都咁多錢㗎。我有個最平話7000幾。係啦，即係首先講明嘅嘢，我費事嚇窒咗大家，我哇個個都還20萬咁樣樣。嗯。係啦。係因為佢大鑊啊，就本身大鑊啊，所以先要還多。OK。係啦，咁我就話啦。還咗之後會好啲咁樣，咁佢就問我還咗之後咧，係咪就會有老婆啊？係咪就會生到 BB 㗎？係咪我就會有人愛啊咁樣？咁我就同佢講啦，我都唔肯定嘅，咁但係還咗先，係咪咁啊還啦？咁咁啊同佢計完之後就叫佢翻屋企再考慮下嘅，即係我都唔會話一嚟就即播冇兩頭望咁樣唔會。咁佢翻到屋企嘅時候咧。我都翻到屋企啦，咁我真係打翻開個搬屋匙，就見到嗰個人個樣。哦。咁我就再同佢講，第二次再見面，佢真係攞張 check 俾我。咁然後佢問我，我係咪還完就一定會有人要㗎？佢問咗我好多次呢個問題，咁我就好肯定同佢講，你將會有一個老婆同你陪到你去到最後，不過可能佢唔係真係好愛你，但係唔緊要。只要你肯努力同埋好誠心去求，你一定會仲有一個 BB。我講翻當時嗰個官司同佢講嘅嘢。係。咁佢聽完之後，佢話唔知點解你呢句説話好似曾相識，邊個聽？哦。話係咩？同一句説話一個官司咁。係啊，其實係有啲前世記憶嘅。哦。咁佢做好爽喎，因為有錢，可能20零萬唔係好多錢。咁佢就當捐啫嘛。其實因為還陰債裏邊有好大嘅部分係用嚟捐獻㗎，即係或者係放翻一啲相關佢條命需要放嘅嘢。即係以前我哋做過一個湯魚咧，即係放咗好多佢唔食嘅魚咁樣。或者香港區唔會有嗰個魚種買到嘅魚咯。佢費事放完又食翻咁樣。咁所以其實到完咗成個還陰債過程之後，佢大概2個月到，佢同我講佢喺交友 App 識咗個人。哦。咁咧，佢話嗰個人咧
即係見完佢第一次啦，咁我都好緊張啦，咁我就有問佢點啊，見完有啲咩 feedback？佢話嗰個女仔就答佢，唔知點解我第一眼見到你我就覺得你好靚。哇！用靚嘅嚟㗎。用靚嚟嚟。好靚。靚。好靚，好吸引。哇！你係咪用咗超能力啊？即係攞錢啫？冇啊！我嗰日咧著成身都係 Uniqlo 啦，跟住同佢去咗食咗個晏咋。咁我話你有冇表現到你自己係好有錢？冇啊！我都係搭地鐵又俾地鐵站等㗎。即係我話係啊，做咩你好多不可思議咩買？你咁靚，又靚又叻㗎，喂，諗啦啲嘢。諗一諗，係啦，咁所以佢之後咧好快就同咗呢個女仔一齊啦。係。大概可能拍咗年半，個女仔自己同佢求婚咯。哇！係啊，話要同佢結婚咯。咁當然可能拍咗可能幾個月度就開始 feel 到佢其實有少少似，但係都冇好強烈去表達嘅。係。冇嘅，冇帶過佢翻屋企嘅。年紀都冇嘅，同佢食嘢都係啲普通餐廳正常咯，又未去到日日魚蛋粉，咁但係都要即係食下西餐廳啊，即係或者去下小旅行啊，都有。咁但係就佢就問我啦，我哋係咪要結婚啊？師傅你覺得呢個係咪啱我？可唔可以夾下白字？其實我心裏有數。我心諗你咁樣拍拖，冇拍過拖，而家無端端有個咁嘅嘢，你仲夾？係啦，仲嗱聲啦，大佬。係啦，咁都4張㗎啦喎，係咪先？咁佢就話可唔可以夾下？咁其實我心入邊就知道佢得一個機會嘅啫。即係佢只有呢一個。佢唔係有個樹落，佢就係得一棵樹。一棵嘢。你冇諗住放棄。佢真係睇緊樹，以為後邊有個樹林。No。你唔可以咁樣。我哋定嗰個善信叫 Peter。Peter。係，所以唔係講你，我係講 Peter。係好驚佢睇緊。你仲同佢講你只係一棵樹，跟住攬住呢棵樹同你一齊睇緊。我都唔知點算啊！之後落去。係啦，咁樣。咁佢最後就順利結婚啦。咁順利結婚咗，可能大概2年到啦。咁佢就同我講，都仲未有所出啊。咁啊，好擔心啦。老婆都比我年紀大啦，老婆都差唔多41、2咁上下。咁然後咧，咁佢就話唔知係咪要做試管嬰兒啦？咁但係我牢牢地記住佢點樣都可以自然地育有一子㗎嘛。咁所以我就同佢講啦，話不如試下求神。你只要肯求應該有。佢又同我講，你啲番説話又係好似神相識，又係邊個同我講過？只要我好誠心去求就會有嘅咧。佢真係有啊，係咁樣即係捋咗一輪。咁我就係唔好諗啦，做啦，快啦，係咯。咁我就輕輕收咗佢少少錢啦，真係少少錢嘅啫。咁我就幫佢去咗泰國一個求子幾出名嘅廟宇，咁啊攞住佢嗰啲法字啊成，咁就我代佢去求。求咗之後大概2個月、3個月就話有小朋友。真係好靚，唔知係我靚啦，佢靚定係成件事都好靚。咁啊有咗之後，其實我心入邊都仲係好驚會跌咗㗎，因為得一次機會，以你所知。係，同埋50%，即係我記好清楚成件事嘅始末。最辛苦就係你唔可以講翻俾當事人聽，其實係啊，所以天下嘅嘢都唔會知。係啦，咁所以我就會叫佢勁小心啊！千祈唔好俾老婆翻工啊！即係24小時要管住佢啊！冇胎啊！係啊，不如你都唔好做嘢住啊！即係成件事係你都一齊放產假啦！係一齊放，係同起同落，我哋係啦咁樣，咁變咗而家都托賴啦，即係都 OK 嘅，即係都平穩。咁聽聞係上2年300年後，係啊，生咗佢。之後佢就好少揾我啦，因為佢好忙。咩使命都完咗啦？係完咗啦，其實喺我嚟講，我覺得喺佢投胎嘅時候已經講，原來佢最擔心就係冇小朋友同埋冇人要啫嘛，同埋窮啫嘛。咁其實呢3樣嘢都搞掂晒嘅時候，佢會自然覺得我已經唔需要師傅咯。OK。係啊，所以其實有啲人佢去揾我幫手咧，有啲人可能幾年或者10幾年，佢會突然間話我想俾翻啲嘢你，或者我唔信啦。
或者我想試下信自己，好多林林種種唔同嘅原因啦，我都唔會特別覺得好唔開心㗎。反而我覺得係好開心，係因為我完成咗呢一個人需要我嘅使命。係啊，因為我覺得每個人嘅目標或者心願都唔一樣嘅。係啊。可能我自己嚟講，我就每個月我有個目標。如果下個月到唔到目標，我就好唔開心啦。咁但係佢哋嘅目標係得一個，人生淨係得一個。係啊，就係要結婚生仔同有錢咯，同埋繼續香燈咯。係啊，咁所以其實佢又唔會有好多嘢愁啊咁樣。咁但係佢就少揾，但係每一年一次就揾我捐一大筆錢。係啊，就係話係我有孤兒院啦，咁所以就會去修葺啊。咁佢都好留意嗰邊嘅時事嘅，即係知道打仗咁，佢又會捐一大筆。幾好喎！去做呢樣嘢，咁佢又唔係唔信嘅，只係佢又會覺得唔需要再咁樣個月係咁拜咁樣，係啦，係咁念經啊。嗰時佢係又勁勤力，每一晚都念108次好似嚟嘅。你睇我而家買咗呢個啊！係啊。跟住之後真係自己喺度練咯，會 keep 住咗。即係必經階段咯，I 就係第2個階段。因為我翻咗大陸住啊嘛，跟住之後我就而家就真係跨喺手裏邊咯，跟住諗起就練咯。係啊，有陣時未必係一日練一次，我諗起得閒就練咁樣咯。係啊，好似叉電咁樣。每一個佢哋即係揾我哋嘅人。但係我想講咧，真係每一次咁樣練完就會有好嘢發生㗎。係一定。好奇怪㗎喎。係啊，我嗰時候佢練嘅時候，我話真係要咁辛苦。唔係㗎，你試下先。係啊，原來1禮拜好快練完。我快嘅。我睇咗係4分鐘嘅啫。係啊，你都係4分鐘啫嘛。係啊，好似我係咁快嘅。係未補完水㗎，你中我睇啊！我個面膜都未敷完。唔係咯，完咗啦。係啊。咁所以其實每一個即係揾我哋嘅人咧，我哋都好相信人與人之間嘅相遇絕非偶然。即係如果你哋有機會見到我哋啦，見到識到新嘅朋友啦，甚至乎以前師傅講過咧，你坐地鐵對面嗰行嗰啲人咧，同你上一世都有關係㗎。係啊，即係有一面之緣。有冇唔知有冇聽過咩百世修得同道傳，咩千世修得共枕？係啊，我有聽過呢啲，即係好似話上一世，因為我都有研究過咩嗰啲叫前世今生嗰啲咁嘅嘢啦。咁好似話例如我哋今世係好朋友嘅，可能上一世你係我媽嚟嘅咁樣，即係總之係一啲好 close 嘅關係咁樣咯。係都會嘅。係啊。咁亦都一面之緣，其實都會係緣分咯。即係你唔好覺得話喺街咁樣撞到嗰個人，嗰下其實都係結咗一個唔係幾好嘅緣分。咁所以好多人佢哋去拍拖咧，開頭咧係好 sweet 㗎嘛。你會覺得開頭咧呢個人係嘅，每一個都會咁諗㗎。開頭一定係啊，有初戀嘅感覺啊，好似翻16歲嗰時咁，即係你會覺得成件事好係嘅。點解咧？係因為你同佢之間嘅好嘅緣咧未完，喺上一世都未完。咁所以積落嚟下一世，你哋都點都要遇翻，點都要一齊翻，點都要行埋落去。係啊，咁但係又點解去到中段嘅時候咧，開始會 drop？呢個好似又係好必然。點解咧？我都想知。係嘛？你好想知。緣分完咗啦。唔係完咗，係個緣走入一個叫惡緣期。即係例如係咩咧？我同你以前係夫妻嗰度。咁咧喺我哋好好嘅時候咧，係好好咯。係咯。咁但係我哋結咗婚喎，我哋甩唔到嘅喎。喺古時又唔興離婚呢啲啦。咁甩唔到嘅時候，咁我同你咧就成日嘈交啊，成啊。咁啊死見到你眼冤啊嗰啲啊，你呼吸都係錯啊嗰啲，行路都係錯。咁變咗咧，就大家都帶住一個大家唔係幾好嘅嘢就離開呢個人世啦咁。咁到下一世嘅時候要再續翻啊嘛。咁再續翻嘅時候咧，咁我哋拍拖啦。咁嗰啲好嘅嘢仲留喺度，例如係咩咧？上一世其實我煮咗碗麵俾你，咁你食完飯，然之後會 happy，然之後你又未煮翻俾我嗰碗麵咧，其實一直都積存喺度。咁變咗你今年突然唔係今年添，今世突然間咧就好想煮麵俾我食啦。咁你唔好再煮嘢俾我哋食啦。然之後咧，即係我欠好啦嗰嘢。係啊，咁然之後就咁樣，然之後你就會唔知點解好想煮完之後想你食你笑嗰個，好想你會明㗎。係啊。突然間唔知點解好想做一件事係要氹佢開心嘅，就係其實上一次你爭咗佢。係啊。
有啲嘢咧係咁樣嘅，即係例如有啲人咧煮咗兜嘢俾我食啦，食完之後咧又好開心，好開心之後咧，你會發覺佢呢世唔會再煮，因為佢還咗之後個心已經唔喺度。哦。係啊，你會唔想再做多一次？係。淨係想做嗰一次，你有冇啊？我有試過我另外一個道理唔知係咪同一個道理，就係有陣時你做一樣嘢，你感動到自己，感動不了別人咯。係咪就係類似呢啲啊？類似啊，係啊，即係我做完之後都唔係我 expect 嘅反應，我下次就唔做咯。唔做啦。係啦，咁呢啲係純粹個人喜好。係。咁但係如果你話有一件事係或者有一樣嘢啦，有一個人出現咧，你係特別想氹佢，或者你一路拍拖嘅 pattern 都唔係呢啲咁有儀式感嘅人，硬係對呢一個人好柔嘅時候，咁呢一樣嘢就其實你之前欠落嘅嘢。咁當呢啲好嘅緣分仲繼續 keep on 嘅時候，咁你咪同嗰個人一困嘅時候，個火花咪出。係。咁然後去到中段咧，你哋冇大家去建立一啲善緣啊嘛，用晒啦嘛，咁惡緣就出現喎，即係喺上一世嗌過交。我唔係好明。點樣去建立啊？係咯係咯。好多人都問我嘅，今世咧我睇中咗呢一個對象。我好想同佢一齊，我覺得係佢噶啦，咁但係佢噶啦，呢下之後2年後我哋嗌到俾你 Jack 咁，係咯，好辛苦。不過我唔捨得要放棄呢段關係，有冇計？係咯。咁我通常咧就會話，不如你哋用2個人嘅名義捐錢，做善事，然後將個善緣咧加翻落去，可以咁樣，等佢再拉翻長個善緣期。咁我想問下，嗱，如果我當係我哋男女朋友啦，咁跟住你就唔想一齊，但我想一齊，我用你嘅名義一齊捐錢得唔得咧？咁佢突然間叮一下，唔知點解又好似好掛住你。你喺屋企落去等我啦。揾唔到我又喊，佢真係好咁樣。呢啲係真事嚟㗎？係真事。係你唔好講住，一講你佢10點啊。我哋下次講。下次講點真係有一日我。係啊！真係話唔該啊，係唔係講少少？我好辛苦喺你樓下喊晒咁樣，我癲咗，好似真係鬼上身咁樣。係。真係之後我要見你，總之我要見你，但係你講我喺你屋企樓下喊咗半個鐘，跟住之後你都係冇聽電話，跟住我就翻屋企。都唔知自己做緊咩，是唔是？我應該唔係屋企。你喺屋企啊？半個鐘啊？係啊，係啊。咁我哋發緊瘟，執緊狗屎啊！係啦，咁發生咧就下次再講。再講係調話你哋先，係啦，咁所以其實喺愛情裏邊咧，呢個因果嘅循環咧，其實不斷去循環出嚟。咁點解有啲人即係散咗之後咧，老死不相往來，其實唔係一件好事，因為冤家係宜解不宜結嘅。所以其實一段關係沒落嘅時候咧，盡量咧喺一個好嚟好去嘅情況下解決。係。做翻朋友咧，你唔會再將呢一樣唔好嘅業緣、愛情嘅業緣帶到落下一世。你會發覺好多 ex 咧都係我嘅朋友啊。係。我真係步步為營。勒住。係因為你知道咗呢樣嘢。一嚟啦，二嚟咧，其實能夠將啲 ex 變成好朋友，其實你首先你冇乜點對人太差。係。即係你拿捏關係嘅時候，盡量係一個好平和嘅心境，或者等佢發完癲再傾到大家都謝為止，先能夠做到 friend 嘅。又或者喺好耐之後，即係件事真係丟到好淡之後，佢仲記掛住你，其實你都係一個好人。同你做朋友都幾好，佢會揾翻你做 friend。呢啲就係喺一段愛情嘅關係完結咗，而變咗一種好嘅善緣，就會變成一啲貴人嘅一啲契機。你講得啱喎，其實我係啊，因為我係一個比較似你嘅人嘅，好多人都覺得散咗點樣做朋友？我其實佢同我一齊過，佢好了解我自己咩性格，佢知我中意啲咩，唔中意啲咩。其實可以做到好朋友嘅喎，所以我係散咗之後，我仍然都會 keep 住，即係可能每某幾個特別 friend 啦，當然係啦，咁我就會繼續 keep 住做朋友咯，甚至佢。即係某一個 ex 個阿媽都有陣時約佢話咩出去飲茶啊，出去食嘢嗰啲咁嘅嘢嘅喎。都會有呢啲情況。係啊，啲 ex 啲阿媽咧。啲阿媽話會出晒嚟。好掛住你啊！呢排做緊啲咩啊？主人翁係冇出現過。係啊。係都會有。但係我 ex 結晒婚生晒仔嗰啲嚟㗎。係。我都試過係佢老婆喺度，
佢阿媽喺度，我係去佢屋企食飯嗰啲嚟㗎。好怪嘅其實。係啊，我都試過嘅。即係外界人都會覺得好奇怪，但我冇乜嘢咯。當你因為咧喺你而家呢個狀態裏邊咧，話唔定你上一世都係咁啊嘛，咁所以你就會覺得冇乜嘢咯。但係呢啲係少部分人，或者少部分喺上一世係佛教徒，甚至乎你沾佛根比較多嘅人咧，你先會有呢個感覺。你會覺得 X 冇乜嘢咯。係啊。或者你會接受到對方同個 X 照見面。你如果你都 OK 嘅話，即係話其實你上一世係呢一種 pattern 嘅，你其實一直都做緊一件咁樣嘅事咯。係啊，咁所以好多朋友佢哋都揾我哋做和合啊，做嗰啲愛情法咧。其實我哋第一樣要睇咧就係個緣分指數仲有幾多，唔係夾硬嚟。即係冇嘅話就唔好嘥錢啦，大家。係啦，或者個緣分指數零，甚至我見過負分。會負㗎？會負分嘅，即係惡緣到一個深淵點，你唔知點樣再填補翻呢個窿啦。咁就蛀牙咁咯，要種牙咯，最後係咯。掹咗再做。唔係話唔得，都做得嘅，但係好辛苦咯。俾你挽留到咧，都會唔好過。或者可能嗰個人出現翻，但係佢對你態度唔好。係啊，我有個 case 類似係咁嘅，有個女仔咧就苦苦哀求一個男仔。咁佢同我講，佢好中意到個男仔發癲咧，即係想吞佢落肚嗰隻中意啦。咁然之後個男仔咧就離家出走走咗。咁我淨係聽女仔講咧，咁啊覺得個男仔好不負責任啦，好衰啦，咁走咗，佢又冇任何音訊，睺佢瞓覺就執晒嘢走嗰種。咁癲？係啊，一齊住嘅。咁啊，大家都好辛苦去捱嘅，咁啊住喺旺角一啲小劏房入邊啦。咁啊，大家都各自好攰嘅工作去穩定大家嘅生活啦。咁然後咧有一日咧就同我講佢走咗啊，好想佢翻嚟。咁但係我睇到佢嘅緣分指數係負分㗎。咁然後我就好坦白同佢講：你哋有排搞喎，就算我用幾多嘅能力令到佢翻嚟都好啦，你需要用自己嘅精神時間去經營你同佢彼此之間嘅關係係好吃力。你得唔得？咁佢梗係乜都話得㗎，係咪開頭？佢翻嚟又得㗎啦，乜都得㗎。乜都得咁樣，剃頭得唔得？諗下，係啊，即係有啲人係咁㗎嘛。咁而呢一個善信當時咧係我一個幾耐嘅朋友，識咗好耐。咁所以其實咧，我冇話收佢好昂貴嘅錢去做好多嘅嘢。我係教佢點樣用自己積福嘅能力啊，去同佢結翻個善緣啊呢樣嘢，因為佢冇錢啊嘛，有錢就易辦事好多啊嘛。但我就想知，如果真係冇錢，可以點樣？我教佢其實每一個朝早咧，咁咧就躝起身6-7點啦，去捐麥當勞嗰個盒，嗰時係有㗎嘛。咁就要念佛誦經呢一個100蚊咧就係僅代表我同阿邊個嘅一齊嘅捐獻，希望就積翻多啲善緣咧，佢就快啲翻嚟。辛苦啊 feel 到呢件事。因為呢個係一個力行，咁所以其實呢個係你嘅付出咯。咁係好辛苦㗎，因為佢真係不定時去做工作嘅人啦。咁所以其實佢唔夠瞓，咁都要啲起身就撲去做呢件事，為咗佢翻嚟。咁你見到佢嗰種恆心同黐線嘅程度啦，咁大概半年啦，堅持住呢件事嘅半年，同埋每一晚係咁念嗰啲經文回向你哋之前嘅唔好嘅嘢。個男仔就突然間唔知點解有一日話咧出現咗，好似你咁出現咗喺下邊嗰個地方咁望翻上去，咁佢咧喊住咁望住出，佢翻咗嚟啊！真係好緊張，然後打俾佢，我樓下望上嚟啊！咁大件事咁你落去接佢，好緊張啊！半年冇見，係啦，咁所以真係落去接佢啦。咁落去接佢之後咧，就好自然就。個男仔講咩我想知。順翻嚟咁啊，仲話好掛住你嘅呢半年，其實我都忍住揾你，但係我忍唔住啦，咁樣咁就揾翻佢。咁我就覺得哇呢招好 work 啦，啱唔啱啊？咁但係我明明真係講過話，你要靠自己好大嘅努力，你先可以再maintain到呢一段關係。點知男仔翻嚟2日都冇就走咗啦。咁然後我就覺得件事咁奇怪嘅，即係你應該原交自親。即係佢係咪翻咗嚟之後佢冇去捐錢冇念經啊？唔係點啊？唔係嗱，呢一個我覺得都要做嘅，只不過你降低或者做其他嘢去繼續維持啦。咁咩原因咧？佢最尾有冇運動？其實係因為咧，佢去到中意到呢個男仔 short 咗嘅程度啦。因為本身呢個係唔知點解佢會走㗎，
咁因為我實太過想知，咁我就知道咗個男仔喺邊度做嘢，咁佢係做salon 嘅，咁所以我就特登去剪頭髮。哇！你做埋間店添啊？OK。扮識佢，咁佢話你有冇指定師傅？咁但係其實我有晒佢啲相噶嘛，但係嗰人唔知我係邊個噶嘛。咁你做就嗰個咯。我中意嗰個。佢話點解你要揾嗰個？特登係揾嗰個，我覺得佢高級，佢新嚟嘅喎嚇。唔緊要，我覺得佢高級。咁幾多錢咧？嗰個咁樣。咁就揾咗佢去剪。咁然後喺度剪咪會講下嘢，吹下水嘅。咁我啲你咁靚仔，你唔拍拖啊？即咁樣。咁啊即透露咗少少啫。哇！你真係幫人幫到底喎。係啊。個頭剪得好冇啊！最尾我就知。驚㗎，所以我剪兩寸得㗎啦，啲髮尾有啲開叉啫。搞掂。係好好啊。跟住你跟住點講？係啦，咁佢就話啦，啱啱甩套啊，散咗啦。咁點解散㗎？遇到個恐怖旅遊喎。我話嚇係啊。恐怖情人嗰啲。係啊，講嚟聽下。唔俾你出街啊！係啊，點幫到你咁樣啦？其實心諗係我做你翻嚟，但我唔講俾你聽。然之後咧，死啦！以為有睇緊。跟住之後咧，佢就話啦，佢咧有一日咧擺咗把刀喺我嘅枕頭隔離。然之後咧，咁我哋打側瞓㗎嘛，咁擘大眼要掃住幾把刀喺呢度，然之後個女仔望住你醒啦。你試下再走。哇！咁樣，咁然後佢就勁驚到咧就癲咗啦，一定癲啦嘛。咁啊即刻揦住旅行袋就掉晒入去，諗住走嘅時候，個女仔咧就攞咗一桶冰，喺廚房攞咗桶冰，兜嘢淋落佢度，同佢講叫佢冷靜啲，你唔好諗住走住，你冷靜啲聽我講，用呢一件事令佢冷靜，佢冷靜到就走咗啦。咁我就覺得唉死啦，咪幫錯咗人，都唔係嘅，即係願者上釣嘅。我又冇話做啲乜好強悍嘅和合術。咁當然我而家有燒過下蠟燭啦，即係我都有相嗰啲。咁但係我都唔肯定係咪一燒就翻嚟，咁都搞半年啦。anyways，咁都係佢嘅恆心令佢咁樣積落嚟，有啲好嘅線。咁但係自己係會毀壞翻。咁所以其實明咗啦。點解當時我同佢計到成係負數？原來係因為咁。因為直頭唔中意佢，驚佢恨佢嗰隻點樣走咯。係啊，咁所以呢啲咧，其實好多善信係唔會透露俾我聽噶嘛。即係上嚟揾我嘅時候，永遠你都係悲劇女主角嚟嘅，永遠你都係最慘嘅。咁但係到最後，我係悲劇男主角。係啦。佢有冇嗌你啊？原來你師傅啊！你幫我做啲反和合啦，多撇甩句啦。到最後真係係好後期，佢哋真係散到體無完膚，散到咗一個女仔咧都嬲咗我。佢話點解你做到佢翻嚟2、3次，第4次佢翻唔到嚟？咁我就解釋俾佢聽。你有冇同佢講話？你唔好咁變態啦，把刀咁嘅樣。冇啊，因為佢唔知我知㗎嘛，咁樣懟我咁點啊？即係你心裏邊已經知佢 short 嘅，然之後你就刺激佢。咁啊係啊！下次攞把刀對住我。即係攞啲鼠尾草撩嗰條蟋蟀咁樣啊！應該攞冰淋你。係啊，淋我撲街唔得啦。咁所以到最後咧，咁我就同佢講話，我唔可以再幫你啦，因為我已經知道做啦嘛。係。係啦，咁同埋咧，我就解釋佢聽啦，即係其實就係咁。你下一間餐廳食嘢，個廚師係煮得唔好食啊，你又食唔飽啊，咁但係佢真係做嘢，你都要俾錢㗎。咁佢就覺得咧，我呃佢錢，我俾咗錢你，佢都冇最後翻嚟同我共下連理嘅，你我，咁之後佢就話我係佢咯。係咯。神棍咯又。我係啊，我係以神棍專稱嘅，我就係身份證改名叫神棍嘅，新君 SON 君咁樣。係啦，咁但係我唔介意嘅，因為我覺得既然你覺得即係呢間餐廳唔啱食，咪第二間。啱，即係我又唔會去澄清，我唔係咁嘅件事，我冇喎，我就係覺得覺得你，咁啲錢我都捐晒，我真係俾唔翻你，咁咪 sorry 咯。咁之後佢就嬲咗，我就冇再揾。咁其實緣分已盡啦。係啊，盡嘅。咁但係到最後我係好似有俾少少錢。咁點解我俾少少錢佢咧？因為我知道佢生活窮困㗎嘛。雖然佢冇俾好多錢我啦，真係照澄清係冇嘅。咁但係我點會俾少錢佢咧？我心入邊覺得我送俾你。即係覺得既然你心裏邊係啦，為咗錢係對我有不甘啦。咁我當俾封利是仔你即係當我。即係對唔住我幫你唔到啦，咁亦都希望你之後嘅日後嘅生活好啦，咁我就俾一封利是仔，咁就 end up 咗一樣嘢，我就特登去咁做，
係啊，咁佢都有咩到乞衣咁啊，我都冇再理啦，已經咁樣。係啊，係真係好奇怪。係啊，咁因為我第一我想俾佢表達一樣嘢，我唔係即係呃你錢㗎嘛。你呃你錢唔會俾錢你啊嗰陣時。咁第二樣嘢就係想有一個就算中意佢最後都好憎我都好啦。我都想有一個好嘅成分喺入邊度 end 呢件事，咁先至再睇下下一世會轉化成點。係。但係如果係咁樣鬧嚟鬧去，跟住就解釋完又唔聽又 cut 線咁樣。咁都幾肯定下一世又要做翻有嘈過，咁不如我嘗試用其他方法，希望唔好，因為我師傅成日教冤家真係宜解不宜結，即係成日聽由細聽到大家呢句係咪先？咁點為之宜解不宜結啫？點解啫？係咪好難解其實？係咯。咁所以其實有時有啲人傷害咗你嘅可能真係10年8載之後嘗試點樣即係冰釋佢，即係會咁，但係我道行真係未夠，有啲人真係做唔到。明嘅。係真係未夠。明嘅。但係喺盡可能嘅情況下，我希望我人生有70%嘅人我都能夠做到。好。我希望係咁。係啊，咁所以其實有啲人成日話因果循環咧，就唔係純粹睇呢一個現世咯，即係睇埋下一世同上一世。係啊，咁好多人咧都成日都有問啦，即係我哋上一集出完之後，其實好多人都問好想聽多啲關於陰間嘅嘢，因為佢覺得好得意。細個都睇過《地獄遊記》，咁但係就發覺原來你都唔係講緊呢樣嘢。係啦，咁佢以為我講呢樣嘢，咁就話可唔可以知多啲？咁我覺得喺我哋講報夢定係講個地府先啊咁？地府入邊咧就有好多個 section。咁我哋講下報夢先，因為我覺得呢一個係大家都聽得明嘅。唔係好多時間㗎咋原來。係啊，我哋仲有幾多啊？半個鐘都唔夠啊！哦，可以啊，呢個可以。係啊，咁其實報夢咧，因為大家都聽得明。係。係啊，咁喺短時間內可以講到，一講就知你係咩嚟啊？係咪先？好多人都聽過啦。喺你嘅世界，你覺得報夢係要點樣㗎？嗱，有咩用㗎？應該咁講，我嗰一排我哋點解會講到呢個 topic 咧？我就係見到一個 video 就係講緊話。我可能在生嘅人永遠就好想見到一啲過咗身嘅人會報夢，但係佢咧其實如果佢報得夢嘅話，即係佢未投胎啦，第一樣嘢，同埋你哋有思念俾佢，佢又唔捨得去投胎啦。其實呢件事係唔好嘅，係咪咧？其實我覺得思念喺佢嚟講，因為對佢嚟講最大係應該係投胎嘛。好兩睇嘅。哦，係啊，我都想問下呢樣。你有冇睇過一套卡通片係講緊咧？如果你現世咧冇人再掛住你，你嘅魂魄就唔可以再翻嚟陽間探嗰啲親友。哦。叫咩名咧？嗰套嘢？講啲人喺陽間唔記得自己，喺陰間嘅人上唔翻陽間。係嗰套卡通片。係叫乜嘢咧？真係卡通片嚟㗎。有套卡通片咧，我睇到喊。係啊。即係你唔知係咪因為我好了解呢一樣嘢，所以我係覺得佢哋係咪西班牙講緊一個國家就有亡靈節，咁個節日上邊咧就會有啲人咧去悼念自己死去嘅親人，咁嗰啲亡靈咧就好似我哋鬼門關開咁樣就會上嚟揾佢嘅，咁但係如果咧喺現世裏邊咧已經冇人再係啊，佢 Coco。中文唔記得咗係咩？係啊，咁佢就會俾人遺忘，咁俾人遺忘咧，佢會從此就會消失咯，同埋上唔到翻陽間。哦。係好似類似係咁嘅，都好細個睇嘅嗰時。咁其實咧喺靈體嘅角度裏邊咧，有牽掛咧，同你記掛住佢係兩件事。有牽掛嘅意思即係牽絆啦，你有冇聽過牽絆呢個名詞啦？即係牽住你，但係絆咧就係翹絲邊嗰個，即係阻住你個牽絆。意思係佢係阻住你嗰種嘅牽掛，我唔捨得你走，唔想你走啊！如果你仲喺我隔離就好啦，呢啲係冇。OK。係啊，但係你純粹一個悼念啦，你懷念以前當初好好嘅佢啦。可惜佢而家走咗，不過希望佢都會再天之靈都會好。呢個係好嘅牽掛，OK。所以唔一定話我要嗰啲忘記嗰條友先，因為佢就投唔到胎，唔係咁樣。哦，明咗啦。唔好忘記佢。
OK。因為咪冇人拜佢咯，以後好慘。係啊，好。就係咁咯。咁以前我唔知係咪啦，即係嗱，我哋而家都戴定個頭盔先啦。每一個法門嘅解釋都唔一樣。係明嘅。係啊，即係我都唔知講完有冇人抨擊我咁就死神棍亂噏嘢嗰啲啦。唔緊要嘅，係啦，我而家講緊個大話俾你聽先，講明係啦。咁我師傅啦，咁佢有提過啦，三魂同七魄，三魂咧就去投胎，七魄咧就留翻喺嗰個住嘅地方。咁住嘅地方就係下邊住嘅地方。下邊。係啦，咁佢有曾經同我提及過。哦。咁我話咁佢咪以後都會喺下邊咯咁樣。佢話其實係㗎，咁你投胎嘅時候其實都係主體嘅靈魂走咯。咁其他嗰啲魄咧就會喺下邊繼續生活落去咁樣。OK。係啊，咁於是先至話會正式冇晒，咁佢逐隻走，走到冇都好多年後。哦。係啊，咁所以其實你話但婆婆啊、爺爺啊嗰啲咁死咗20幾年啊，咁使唔使去爆氣？其實係要㗎。哦。其實係要㗎。咁你會發現死咗好耐，佢哋都會仲報夢俾你嘅原因，就係因為佢嘅積福都未夠咯。或者佢都上過去問過，話如果而家呢個環境投胎會投到咩老人家？好差下，我再起多陣。咁佢可能就會再報夢俾你聽，為你幫阿婆捐啲錢啊。係。係啊，會幫阿婆積啲功德啊。都會有呢啲情況。係。咁我哋其實好似我咁啦，我成日都會久唔久夢見我婆㗎。係。咁但係其實咧，我婆咧就同我咧就唔係叫做識咗好耐，佢就死咗啦。哦。相處嘅時間唔係好耐。零歲咯，但係因為我有認知有阿婆嘅時候係腦裏邊得嗰幾年嘅記憶嘅啫，咁所以其實咧佢揾我嘅時候我係好詫異嘅，咁我亦都問過一個師傅點解咁多人揾佢揾我咧？其實我哋又唔係好熟。係咯，係咪報夢其實係一件好簡單嘅事咧？係啦，係咪係點嘅咧？係咯，要揾阿力高咁樣，即係唔知點解啦。咁佢就話因為你平，我咩意思啊？平有價錢嘅咩？係啦，有價錢嘅咩咁樣？因為你咧就信佛嘅，咁同埋你一定會好有意識啊，知道呢個報夢係真。即係如果你突然間報俾個基督徒，佢會覺得自己日有所思嘅啫。我哋發夢太掛住佢，冇嘢嘅。係啊，咁但係佢會好堅信你係一定會洞悉到係乜嘢，所以你會比較容易，咁先係比較平。哦。好啦，咁原來咧，佢又話俾我知啦。下邊咧有個地方叫報夢閣咁樣嘅嘢啊，即係一個部門，係一個部門，係啦，咁你就要自己去報夢喎。係啦，咁例如你報夢嗰條友啦，咁你要報，咁我就係嗰條報夢嗰條職員啦，係啦，咁你可能你話喂我想報夢，我想報夢，係啦，咁我就會嘟咁樣咧，有4張相咁樣，啊呢個咧就20萬嗰陣時，呢個咧15萬嗰陣時，咁你要數落去。咁你就會睇下自己個兜有幾多錢。係啦，兜我原來我20萬都冇喎。哦，咁佢就再撳咯喎，咁咪有4張相啦。哦。咁啊又唔係平啲，都係嗰4條友嘅啫。咁但係佢會同你講啦，邊個熟啲㗎？嗱呢個有聲冇話，呢個冇聲有話，呢個有聲有話，呢個冇聲冇話，呢個有聲冇話有聲嘅。但係呢個6秒，呢個12秒，呢個20秒，1分鐘。仲有咁樣分下時間，有聲冇話冇話有聲嗰啲。係啊，嗱呢個瞓晏覺會見到嘅，呢個夜晚會長啲咯。晏覺你知啦，唔知瞓幾耐㗎嘛？我哋上下有時差㗎嘛，你啫。睇你點樣把握時間。咁仔細㗎原來。係啊，咁你而家有幾多啊？你個兜得3草嘢啊，3草嘢 cancel 晒，得呢個㗎咋嗱，就係晏覺得個6秒，你得唔得？冇聲冇話。冇聲冇話，做咩？有張相咯。咁佢會唔會洞悉到啊？如果你哋點解喺度手語咁啊？係。嗰啲啊嘛。冇話啊，手語都冇用。冇話啊。冇聲冇話。冇聲冇話。即係會進入咗一個夢嘅情節裏邊，有插入你嘅成分啫。即係例如佢去麥當勞買緊嘢食，咁啱收銀嗰人係你個樣。我知啦，即係例如可能佢。係咪你嚟嘅？可能佢同嗰個過咗世嘅人去過一啲地方，你會嗰刻諗起嗰個人。係啊。冇聲冇話啊嘛。即係見唔到佢又聽唔到佢講嘢啊嘛。你會被插入一啲情節裏邊係有關你入咁樣嘅夢境度。哦。就係冇聲冇話。即係你會突然間醒起嗰個人。係啊，但係你要好 sensitive，你先會知道佢揾我。咁噶嘛？係啊，因為你會好掛住佢，咁啊算㗎啦嘛。係啊。咁所以就會睇翻嗰個程度啦。你同佢有冇熟先？你同佢有幾熟先？你同佢係咪由細到大都好中意食某一個臭豆腐嘅？一見到臭豆腐就諗起你嗱，咁呢個第一。
6秒就夠啦，你打開嗰下就諗俾你啊嘛。咁但係你要訴求嘅時候，例如我真係得張棉被啊咁樣，咁你又難嘅呢啲。咁你再翻去做翻10年廿載苦力，你先翻嚟到啦，阿媽咁樣。咁曾經咧，我咧就見到我婆啦，咁佢咧就係一個好舊式嘅劏房裏邊。咁舊式到咧係嗰啲白色瓷磚碌架床、青色碌架床藍田13座嗰啲咧。咁然後咧，咁阿婆咧就震咧，就攞住一個好靚嘅大紅花嘅一個熱水壺，就斟到杯嘢俾我飲。就話呢度好貴啊！你唔好睇到得嗰幾廿尺啊，6萬幾人租啊！點咩啊？點維持啊？我都係問人借錢揾你㗎咋？你估我唔想見下個仔啊？唉，佢哋都信晒主，我都唔知講啲咩，佢哋先會聽啊！咁我俾我揾到，原來你而家信佛，咁啊得啦，咁咪揾你信佛我燒嘢俾佢。你會有呢個概念啊？你會諗到報夢呢啲 terms 啊？係喎。咁然後咧，我就以為自己真係發夢啦。咁但係其實好難發一個咁唔熟嘅親戚㗎嘛。咁所以醒嘅時候我就覺得可能係發夢咧，咁樣就唔係好想理嘅其實。咁然後咧，第2晚我又見到同一個情景喎。咁佢就同我淨係講一樣嘢。我時間就唔得好多嘅啫，我而家就話你知你唔係發夢，會6秒6號。我而家要錢，你睇下同佢哋講，我要錢，跟住就嘈一聲冇咗啦。咁我心諗佢都用埋個石果緊存嗰幾蚊。佢之前嘥咗啲時間去斟茶俾你。咁多嘢，你竟然知道自己發夢？好啦，咁我都仲係覺得好難突然間同成班基督徒嘅親戚，包括當時我媽都仲係信主㗎嘛，咁好難去解釋呢一個係真嘅事實㗎喎。咩？咁佢哋自己去燒唔得咩？邊個自己去燒？你自己去燒唔得咩？即係一定要動用咁多。第一，我唔想俾錢。因為其實我根本就唔知佢哋個 standard 係點。因為我冇記錯咧，好模糊地記得當時佢啱啱走嘅時候咧，係好誇張嘅燒到，佢哋仲未信主嘅時候。咁即係你就覺得夠咯？我俾唔起㗎，係啦，咁我覺得夠。我應該咁講，你覺得好誇張，應該使咗好多錢，到去手都覺得唔夠，你應該係覺得仲要再做更誇張3、4倍咁樣樣。係啦，咁佢哋嗰時冇記錯係幾十萬嘅嘢時候，我點俾啊？咪俾到成8萬咁樣。咪搞唔掂啊！我就一定要同媽咪講啦嘛。咁但係嗰時我都仲係覺得話搞唔掂喎，咁你同我講冇用㗎呢件事。同埋佢哋一定覺得係假㗎喎呢單嘢，因為覺得我做出嚟嘅話咧，你而家又信佛又做埋呢啲咁樣佛堂嗰啲咁嘅嘢，用上咧甩我筆啊，即係實會咁諗㗎喎，係啦，又棍，係啦，咁所以咧我就好多隱憂啦。第3晚佢繼續，佢又嚟啦。同我講：你唔使擔心啊，原來咧你日頭嘅隱憂咧，佢係知嘅，佢會知個 feedback。即係嗰個報夢局咧，係會同你講下嗱，你嘅孝子賢孫聽完你嗰番説話之後，佢擔心咗好耐。佢嘅擔心原來就係咁。你 modify 下，嗱，我俾多幾秒你一陣間就衝落去就講嗰啲重點 ，OK？Action 咁樣就有去啦，咁樣佢又用埋石果緊存嗰啲家當就落去啦。今次我見到佢呢件衫係爛晒。上次係有報嘅，真係好慘啊！好慘啊！真係表現到嗰樣嘢出嚟啦。咁然後就再同我講咗一樣嘢，佢就嗱，我而家話俾你聽，我個大仔即係你個大舅父嗰個生日，其實係真正嘅生日。原來啲舊古時人，啲舊人咧，身份證同真生日係好多時都唔一樣。係啊，我老豆都係㗎。咁所以話我而家就講呢個俾你聽，呢個冇人知㗎。因為佢哋係計舊歷㗎，咁佢哋嗰陣時係唔識計新歷㗎，咁就求其咁樣咯。係啊。咁佢講咗俾我知之後，同埋好似講咗件小秘密，咁實梗係唔可以喺度講。咁然之後咧，我就咧打俾我媽，我就同佢講翻呢個小秘密同埋呢一個冇乜人知嘅生日。咁我媽都唔知，然後我媽就再去同其他人講翻，佢哋就知道係真啦。咁然後就哇，咁好大鑊，咁要做啲嘢喎。咁之後好似係有安排嘅。佢唔一早搞，咪即係佢一早講？唔係嘅，因為佢未 modify，即係不斷喺失敗上嘗試咗先會成功。咁佢都玩咗我3嘢。咁自此咧，
我阿嫲唔係我阿婆就好方便，因為我已經嘗試咗呢一次之後，佢永遠都簡而精。佢隔咗可能2-3日，一撲上嚟就要啲乜嘢完走咗。係啊，一撲上嚟識做啦，識做點做啊？即係咁樣。咁但係咧，嗰時就醒啦，即係我問師傅啦，即係唔使問媽咪啦呢次。咁我就話咁通常呢啲老人家咧，即係識做咁樣咧，要啲咩？係啦，係啦。不過除咗燒嘢俾你之外咧，其實佢哋都要積功德㗎，因為佢哋都好難投到好人家。咁啊，不如咁啦，燒啲地藏黃包俾佢啦，幫佢做下善事啦，做呢啲咁樣一系列㗎啦咁。咁做完之後咧，真係有再報夢同講多謝，我係呢啲嘢，方向冇錯。咁之後再越嚟越短咯，佢用嘅錢咪就係要越嚟越少。咁但係原來佢係要借錢，即係問人借錢去報呢個夢，所以報夢係要錢嘅。同埋報夢應該都幾貴下。貴㗎，有聲有畫，有6秒以上係貴嘅，係啦，零速傳播，係啦。我真係估唔到原來係咁喎。係啊，咁所以其實如果有一日你哋都係有機會夢到親人咧，千祈唔好吝嗇你哋嘅想像力，真係要諗清楚係唔係佢嘥晒啲錢去報夢。哎呀，我諗起我阿爺真係有一次報夢㗎，着住套紫色西裝，跟住之後就真係冇講嘢咯，就有得話冇聲咯。跟住之後越嚟越遠，越嚟越遠，跟住之後我阿爸阿媽就將我拉開咗佢，跟住我喊住咁醒㗎，但係我激唔到啲咩啊我。咁佢要再 modify 個情節咯。咁點算啊？冇㗎。好耐之前㗎啦。我係你咧，通常咧我就再燒啲嘢，等佢多啲錢咧，佢再嚟。哦。係啊，即係通常都會，就唔敢講一定會。OK。係啦，咁如果有啲人話好想親人去即係接收自己嘅嘢啦，例如我想燒啲嘢俾我，所以肯定要收到咧，咁不妨大家都可以試下夜晚去燒嘅。哦。係啊，咁我有個善信有同我講佢係親自嚟收，即係見到阿嫲飄緊過嚟咯。即係佢見到嘅。哦。係，個師傅你真係好準得好驚，你又唔好再講。我問你啦，你啦。我仲未驚啊！嚇到飛拍啊！我都驚走廊咁樣。係啊，好笑。係啦，咁所以其實喺陰間裏邊咧，好多地方咧都比起大家認知嘅地獄遊係更 interesting 嘅。咁當然啦，我見到嘅，甚至乎我認知嘅都唔係每一個門派佢哋所講嘅一樣啦。咁大家當一個故事聽下。見到啲咩咧？喺地府係咪？通常咧都係好多人都話咧，下邊咧係好似古代咁咯，即係個裝修。古裝。係啊，即係你唔知你有冇。唔知咩樓嗰啲咁樣樣。係啦，但係其實我試過落去睇過咧，佢哋嘅錢莊咧已經係 IFC 咁靚㗎。哦，即係銀行咯喎。所謂嘅錢莊即係銀行。係啊，但係都係寫錢莊嘅。但係已經有晒 mon 啊，啲人着晒西裝啊。小姐有咩幫到你？戴牛頭咁樣。哦，係啊。係啊，係真係嘅係咁。咁有醫院嘅。有醫院嘅。我聽講話陰間嘅醫院前面有一條屍體，跟住揾啲白布冚住。咁陽間嗰個人死咗嘅時候，嗰條屍體就會彈起身，佢就喺陰間度生活咁啊。有冇㗎？其實係認領翻自己嘅魂魄咯。哦。我諗唔係屍體咯。係啊。咁但係佢個呈現可能係咁樣。OK。喺康哥哥同你講除夕快樂。係啊，康哥哥除夕快樂。幫手 share 下我哋直播喎。係啊，我而家先見到 ，sorry。係啊，遲咗成粒鐘先覆佢。係啊，咁其實咧有啲魂魄咧，佢死咗之後咧，咁都要報道㗎。咁聽講啦，即係聽講咧，好多人都話死咗之後咧，有啲使者啊會帶走你㗎嘛。咁你跟住使者行就啱啦。咁但係唔係個個都會有使者帶走㗎。哦。即係例如有啲人佢根本冇宗教信仰啦，或者屋企人根本唔同佢安排啦，甚至可能講緊好多人都會遇到嘅寵物死咗之後。哦。佢唔好彩嘅咧，就會被啲大鬼食咗個魂魄。好彩啲嘅咧，你突然間叮一聲，喂，叫揾師傅睇下咩搞咁樣。咁我哋就會可以安排到有個使者陪佢。咁有啲可能隻狗隻貓好醒嘅，佢自己識得去就近嘅福德祠嗰度報道嘅。咁得意啊！係啊，以前我隻狗咧，佢生前咧
咁我真係帶佢去福德祠，即係我哋屋企附近，好多屋企嘅附近唔知點解會有一個寫住福德祠嘅好細個嘅地主㗎，唔知你有冇留意？真係㗎！好多村都有㗎，自己啲村即係每一個區都有，大部分都有㗎，就唔似可能村屋啊。前幾日我哋去馬鞍山啊，富安花園係嘛，都有一個㗎，係啊，唔知點解突然間又會有一個。咁嗰啲就係區經咯，區域經理啊。係啦，咁嗰啲狗仔咧咁樣，我就帶過佢啦。記住啦，如果你死咗，我又未嚟得切，即係我可能太傷心，未嚟得切安排，咁你自己識得路咧就過嚟報到，講定俾佢聽。咁通常會佢釘咗之後就會自然就會記得翻起，就會去。係啊，咁你報到嘅時候就直接喺嗰度就走。咁你落到去就係你所謂嗰個醫院。係嗰個都係醫院。係啊，即係佢只係認領翻自己需要整合嘅魂頭。但我聽人哋講過話，去到地府就啱啱你過身之後，咁佢就會有一個類似 counter 嘅東西，你排隊排完之後咧，佢就會話俾你聽，你應該行邊度去邊度嗰啲咁嘅嘢，有冇啲咁嘅嘢有冇見過咧？有嘅，好多人都有問我啦，點解信耶穌嗰啲人咧，咁係咪都係行呢條？其實係行都係同一條嘅，只不過你個腦或者你個心入邊，你係嗰個宗教，你所見到嘅就係嗰個。即係你落到去會見到即係西式嘅建築。教堂咁樣。我哋係信泰嘅，咁我哋就會見到好泰嘅建築。係啊，即係你個心係信乜嘢，你就會去咗你所見嘅嘢。咁所以點解我哋成日都話我成日都認為咧，好多嘅神佛都係大同。係啊，即係朋友成日都話咩啊？我拜開觀音嘅，咁突然間拜四面神，會唔會有衝撞啊、衝突？咁其實我諗你 friend 嚟喎，四面神啊嘛，大梵天尊菩薩咁啊，菩薩嚟㗎嘛，咁觀音菩薩又係菩薩，咁 friend 嚟。即係其實我好多時都會去為呢啲神佛去澄清。其實我覺得佢哋同一樣嘢，佢係同一科咯。係啊，咁所以其實你去呢度去嗰度，其實係因為包括耶穌都存在㗎嘛。我覺得係有㗎，所以我唔可以否定任何即係人哋相信嘅嘢，係要尊重別人嘅宗教。咁係因為佢根據翻你嘅前世係嘅業障啦，大部分嘅靈體咧都光脫脫㗎嘛，下邊就冇衫着嘅。咁當你去即係比較好嗰邊啦，叫做。咁嗰個官吏咧就會賜你一件衫咁樣，呢一個楊女士啊，咁落到去啊，而家喂你生前都捐個廟喎，咁佢會有塊鏡喺度睇。PY 幫我哋睇一個聲，我驚隻咪冇電啊，係啊，你幫我試下個直播聲。咁你落到去之後咧，咁就突然間你就會有啲金光，咁就有件衫就因為你捐咗呢個，咁有啲佛音咁樣有啲衫。咁人先去再聽個審判係點樣？咁個審判嘅過程其實係好長嘅，因為一世啊嘛，係啊，都清楚係咪？有 delay 咗呢度，有聲就得啦。咁都會喺你嚟講覺得好漫長咯，由 BB 講到死。咁但係其實喺上邊就係嗰7日咯。OK。係啊，差唔多咯，就唔 exactly 一樣。成日啲人話咩頭7啊嗰啲，其實一路以嚟都冇話一定係咁樣嘅，係啊，只係個個都話係咪係咯，係啦，就唔會好專登去計啊咁樣，係啊 ，OK，係啊，咁所以地府係有醫院啦，有銀行啦，仲有啲咩㗎咧？你見到？平民區啦，即係大家住嘅地方啦，有賭檔啦，即係賭場咁樣啦，有賭場啦，有豪宅同非豪宅啦。有乞衣啦，有警察啦，即係我哋叫嘅官差啦，叫做。其實唔幾險，文化用都係其中一個官差。係啊，咁啊，有好多好林林總總嘅消遣嘅嘢啦，同埋係會有積福嘅部門咧。咁係咩咧？例如你去完一個泰國啦嗰度，咁你捐棺材啦。咁嗰啲祖先咧係會喺翻嗰個即係睇福蔭嘅地方度，會見到你咧就捐棺材。咁你嗰度有啲福氣啦，咁祖先蔭就係咁嚟啦。咁佢就會去嗰度就賜予你一啲嘢，用你嘅福報轉化為一啲好嘅運氣。
再加埋呢個祖先嘅念力去俾你。咁而你又做咗一啲好事啦，咁所以佢都會 share 到佢嗰個福利。咁會有呢啲報。雖然我唔知佢叫咩名。係。咁所以其實你見我咧做得好狼，因為我見過嘛。我見過，喂有效嘅喎，即係就算我嘅死咗嗰啲往生咗嘅親人啦，我同佢都冇乜點見啦，或者冇乜好 friend 啦，但係原來都有效嘅喎，即係做到好嘅事情，佢哋係可以將佢轉化為一啲好嘅嘢俾翻你。所以點解話要祖先任嘅庇佑係好重要 ？That's why 有啲人佢哋死咗之後要葬喺啲龍脈啫。係咪啊？因為就係佢要後世人都要好啊嘛。你葬都係龍脈嘅，你喺下邊就係豪宅區嚟㗎，中環嚟㗎嘛。咁所以變咗我都會好強力建議，真係幫祖先盡做多啲。係啊，係都幾重要。有時啲人成日話阿爺死咗咁耐啊，咁樣求佢轉六合彩冇中過咁樣，好多㗎。咁我就有問過你，為咗你爺做啲咩冇喎？咁阿爺唔夠力喎。係啊，其實好多人咧，阿爺太瘦啊！你唔好當大家求神或者點樣，我覺得就算兩個人相處，你唔好一嚟就話我要做啲乜嘢，我要喺你身上攞到啲咩，喂你俾咗啲咩人哋先？係啊！好多人都係㗎，我發覺。同埋一嚟就提要求㗎。年年都同我去神遊團。你記唔記得你第一年咧？我係上車嘅時候咧，我唔係問大家你哋諗緊求咩未？我唔係，我問大家個回向，你諗咗點講未？係啊。係啊，跟住咧，除咗你之外，其他都啞晒㗎。我真係有背嗰堆嘢㗎。係啊，我未諗喎，即係你哋一味都諗住呢個神遊團係要啲咩拎翻，你有冇諗過放低啲咩先？係啊，其實。即係你有冇諗過做錯嗰啲咩要回向先？你個回向表你背完我哋聽日先行啦。即係咁樣，因為好多人都未明白嗰個道理係有寫先有得。係啊，真係。係嘅，咁所以變咗好多時我哋去教導一啲善信點樣去積福啊，點樣去升運啊。其實好開初嘅時候，我都會逼佢哋捐錢。係啊，好似你咁。因為捐錢係最簡單同最直接嘅。係啊。唔使點樣辛苦躝落去麥當勞。係啊，同埋你話佈施係咁有好多嘅即係最基本有7個啦，我哋叫咩言施啊、眼施啊、無畏施啊、錢布施就係我哋成日做。IG 都有講。係 IG 有講，你哋可以上啲 IG 睇啦，啲咩叫7布施啦。咁又話我真係冇錢喎，好窮喎，即係你得翻幾蚊咁樣，我點捐？咁其實有好多嘢可以做，好似我哋而家喺呢個直播，我哋都唔係一個收費嘅途徑，咁我哋都會教你哋認知好多嘢。其實呢個都係我哋嘅言行嘅佈施咯。係啊，咁我哋都冇話一定要付出一啲時間要去 entertain 任何人。咁但係呢一個係我都覺得同 IC 覺得要做嘅嘢。係啊，即係令到人多啲認知同埋會即係同佛結緣，我覺得係好開心嘅。係啊，咁所以試下大家都當古仔聽下，認識下去了解下邊咯。好多人都好驚死㗎，或者好害怕死亡。其實因為你唔了解死亡，即係可能都話咩除夕咁講話乜嘢，聽日過年，我覺得百無禁忌。係啊，咁樣。好，我哋又嚟緊呢個環節啦。介紹一下。係啦。咁我哋而家每一個第一樣嘢留意最尾我哋節目咧就會有問題嘅，咁答啱問題嘅朋友仔同埋要 follow 咗我哋嘅YouTube channel 啦、IG 啦同埋 Facebook 嘅呢3樣嘢，咁我哋就會送出禮物㗎啦。咁我哋禮物係包括我哋今次都仲係佢先，因為咧我覺得咧反應勁熱烈啦呢一個。咁有啲朋友仔咧就講切繼續抽獎啦，咁所以咧我哋今次繼續送佢先。係啦，咁都解釋多一次，因為可能上集冇聽嘅朋友仔，呢個就係拉戶嘅電話刮貼。係啦。除咗電話之外，仲有其他可以刮㗎嘛？其實任何地方都可以㗎。即係可以車啊、鋪頭啊嗰啲咁樣都得嘅。咁我就刮咗喺呢度。係啦。阿飄啊，拎過嚟 show 一 show。睇唔睇到？咁樣我睇到嘅。睇到嘅，OK。係啦，咁。
咁我哋咧每一個集咧喺尾聲嘅時候咧，都會介紹俾大家認識一下泰國嘅食物。同埋除咗呢個刮貼之外，我哋都會送出文字嘅，咁睇下你哋到時想2揀1咁樣咯。再話俾我哋知。係啦。係啦。咁我哋咧，如果咧今次我哋嘅送禮嘅手法有啲唔同啊，你要登尾。要 follow 咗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IG 啦同埋 Facebook page 嘅。頭5個答啱問題嘅朋友咧，咁我哋就會有專人通知你嚟領獎。係啦，咁問題係啲乜嘢咧？記住留意我哋最尾嗰幾分鐘。再問你。係啦。咁我哋今次介紹下一啲食物。係啦。咁因為好多朋友仔咧都有問我哋啦，泰國嘅佛牌咧有咁多種啦，林林種種啦，究竟係點樣去揾一啲啱自己啊？咁我覺得你首先都要了解咗啦，先去選擇係最好啦。咁所以我今次咧就介紹咧呢個叫龍拖鳥啦。咁呢個叫龍拖鳥龜，你睇好細隻。咁佢呢個烏龜係招財嘅咯喎，我記得你有一次帶我去嗰個烏龜係咪就係呢個？佢好大隻㗎。係啦，咁當我去到個廟嘅時候我有冇咧？好似我擠咗上 YouTube channel 嗰個 video 裏邊係有個金龜㗎，我哋去咗。咁佢就係你見去到個廟嘅時候，你見到大隻金龜係好大隻，跟住之後咧仲要係。我哋要捐過去個底行3個圈。係啊，跟住我仲要你哋要掂到個龜底，但我就好辛苦先掂到嘛。同埋要貼金箔嘅。貼金箔嘅。咁呢個龜咧，其實咧就咁細隻又好易收藏，又可以俾小朋友戴啦，又可以自己戴啦。你呢個？係啊。咁我有2個版本。唔一樣嘅，一個係有殼可以戴住，一個咧就係擺銀包都得。show 曬3個電話。咁相傳咧呢位師傅咧，其實咧就有一個宏願，咁係做呢個烏龜嘅時候，希望佩戴嘅人咧就唔會愁呢個錢啦，唔會愁呢個生活啦，永遠都會幸福快樂咁嘅意思。咁所以呢一個龜嘅寓意，即係一啲好長壽嘅開心同長壽嘅財富咁解。係啦，咁做呢個嘅師傅叫龍拖鳥啦，咁亦都係粵語好流暢。如果有啲朋友真係好想要一尊試下翻去感受下嘅話咧，係可以 PM。好靚喎呢個。係啊 ，PM 我哋呢個 IG 啦，咁我哋咧其實捐錢咧就會可以。係咯，我哋所有嘅聖物都係唔係賣嘅。係啊，係捐錢。係我哋捐錢捐夠某一個錢咁樣就會 OK 啦。係啦。咁呢一個其實係幾好嘅，咁呢個可以放銀包嘅，因為冇嘅版本啦。咁就可以即係當錢母咁樣，錢生錢。咁我哋錢母銀包入邊嘅風水都會擺咗啲 IG 度，咁你哋可以密切留意呢個 IG 啦，咁就可以睇到有咩作用。咁呢一個咧，我會特登去講嘅，點解咧？因為我覺得我哋都唔知係咩嚟嘅。咩嚟㗎？係啦，咁呢一個神咧就叫呢個叫龍拖近拉。我俾個大個版你睇下先。係。我真係未見過喎。未見過㗎。呢個就我覺得佢個樣幾有型㗎，你睇下。係咯。嗱係嘅。哦。係佢係呢個。係啊。又唔同㗎喎，好似個感覺。係啊，但係其實佢呢一張。係咯。咁可能好多人都未必見過㗎，因為佢係一個好得意嘅。咁佢耳仔好長喎。係啊，佢係一個有求必應嘅佛。咁即係許咩願望都會實現喎，簡單嚟講。咁起初咧，我咧就去請呢一個龍拖近拉嘅時候咧，我覺得佢平平無奇，咪又係銅牌一個。係。咁然後咧，我去請嗰陣時咧，嗰個人咧counter嗰個人就同我講：你攞多啲。咁我就覺得點解要攞多啲咧？攞多啲有咩唔好咧？係啦，有咩契機咧？咁樣。咁是但啦，你話攞多啲咪攞多啲咯，咪當捐錢啦。咁我攞咗10個8個㗎。咁攞10個8個之後咧，就有條友咧鬼鬼祟祟咁樣喎。咁啊攝之後咧，就叫我入咗去一個地方。神秘。好神秘嘅，表面望落去唔知係有門嘅，入到去好靚嘅，入邊有尊好大尊嘅佢喺度嘅。咁然後咧有個師傅又攝啦咁樣。咁個師傅咧就好開心喎，見到我攞住呢啲10尊8尊嘅龍拖近拉，然之後咧佢就經過一個翻譯就問：乜你有好多願望要實現？點解你請咁多個？係你請咁多個，咁我就洞悉唔到啦開頭。咁即係點啊？一個一次一個願望咁樣啦。咁然後咧，我都有少少慧根㗎嘛。我嗰時望住嘅時候咧，我唔覺得佢有咁犀利嘅。即係我覺得都係一個紀念下呢個師傅咁樣。咁然後咧，佢就陰陰嘴咁樣咧，就攞晒出嚟就叫我你搣袋，咁我咪好乖，咪搣晒就擺喺個托度。咁然後個師傅突然間咧攞支電筆出嚟，就上面寫咗呢啲符，記唔記得啊？
哦，見到哇！啊！跟住一寫，我見到個師傅個背脊咧係發光。我突然間打冷震嘅點解？跟住見到呢一磚嘢啊，喺佢後邊飆出嚟，飆出嚟，即係好似嗰啲食神嗰啲，好味啊啲魚啊，係啊，即係咁樣。係啊，然後咧佢喺度念念有詞咁樣刻咧，原來呢一個經文咧就係賜予你一個願望嘅意思。哇！唔係都得喎。哇！你唔怪即係叫我攞多啲啦。哇！跟住我要撲翻去再攞冇啦。唔係啩？係啊。我都想要喎咁。真係㗎。留一個俾我啊！佢真係唔貴啊，同埋佢係真係刻完落去咧，我哋再摸就好熱啊。開頭係原來未係時候，到佢整好晒念完經，跟住加持埋念埋我個人之後咧，你個都發光啦咁。都發光，真係呢一個犀利。咁其後咧，我係喺一個內地嘅類似泰佛網，有一個內地嘅網紅去介紹呢一間廟。咁佢哋嗰啲你知內地嗰啲講得好勁㗎嘛，講你唔知啊咁樣，即係好多表情啊。咁佢有冇講話佢賣幾多錢啊？我哋一定係平。佢係攞唔到啊！我攞唔到添啊！係啊，但係佢就話咧一定要去呢個府，一定要揾呢個師傅。就算你見唔到呢個師傅，揾唔到呢一磚嘢都唔緊要，你都要睇下佢，都要拜下佢。跟住佢就話：我喺內地啊，中咗唔知幾多次嗰啲唔知咩彩票，跟住咧又買一層樓，我都係拜佢，即係咁叫人去，但係咧就唔講地址。我睇咗好耐，佢都唔話俾人聽係邊。係啊，但係你問我喺邊，其實我都唔知。你知點解咧？因為我架車咧咁啱經過，咁我係八卦。我係見到咧嗰度咧，即係落雨啊，嗰邊係天晴啦，我落緊雨，我就去兜嗰邊。係啊，咁樣兜嘅時候就遇到個廟，即係從此有座山，係啊，山上有座廟。咁然後我就因為我想講個冷氣有啲凍。我都喺度等緊冷陣，係真係得翻四個。哦。係做呢幾個。如果你哋有啲咩想請，記住可以 cap screen。係啊。跟住 send 去呢一個 IG account 度。不過即係隨機啦，到時。係啦，咁佢就話俾你聽捐幾多就會送俾你哋。係啊，咁呢度咧就有幾隻，原來有幾個願望，跟住我就無意當中兜咗去嗰個廟，咁無意中咧就見到呢一尊，咁因為咧我其實唔係好叻㗎啫。即係唔係好叻嘅時候，我唔係有好多見識或見過好多神佛嘅樣，咁我真係完全未見過呢一尊神嘅樣，咁我就覺得好得意喎。佢個樣似人得嚟又似佛，似佛得嚟又似師傅。係啊，我正想講係啊。佢又着袈裟，跟住個樣好潮喎，都。所以佢係人。係啊，跟住又攞住支筆咁樣，咁我就覺得好搞笑啦。咁跟住我就問嗰啲當地人啦，佢係咩去龍坡近賴咁。其實我嗰時我都未聽過啊。係啊，咁我就有咩咁勁啊？咩都得㗎，咩嘢個個都話自己咩都得㗎啦，唔係真係咩都得㗎。佢哋勁 mention 呢件事，咁我咪即刻攞啦。咁我攞兩隻，諗住咁大家開心下，咁拎翻屋企做下紀念啊。嗰個人就咁少。你執多幾個啦，我哋收㗎啦咁樣喎。咁我咩收嘅意思即係點？我哋會收埋，唔再俾人工請㗎啦。你攞多幾個啦，大師喺入邊啊，咁你搞得講咩啊？咩有大師邊度？大師喺邊度？就完全睇唔到嘅。跟住啲村民就咁樣咧，好古怪。係，但係入咗去之後，去拜完咧，佢喺我哋隻手畫咗個招財符咁樣。我買馬係咪贏咗錢啊嗰次？係啊，唔小心20蚊贏咗幾多啫？幾好緊張？你講幾多啦？個講啦。幾多錢啊？個講咯。贏咗10倍咁樣。10零20倍咯。哦，都唔錯。亂撳。幾好喎，幾好喎。咁啊，同埋我覺得俾佢畫咗嗰個符之後咧，好熱嘅成隻手咧，勁熱。跟住咧，我就攞咗佢咧，就買股票咧。我咁啱 keep 嗰幾隻都贏。點解你唔同我講啊？因為你未畫咯。唔係啊！你同我講嗰幾隻股票啊！咁我驚拖累你啊嘛！即係我以為你自己純粹熱啊嘛，點知啫？點知咁勁喎？佢真係咁勁。咁跟住我就自此我就話葉芝真係要好氣。真係唔係咁容易嘅跟呢單嘢，即係唔係會話佢幾？最後4個願望啦，大家珍惜啦。仲有4個，咁呢個係我都幾肯定，唔係好隨便會買到嘅嘢，亦都唔能夠大手咁樣買入咧，好多量嗰啲唔係呢啲。係啊，咁所以我覺得真係有機會有緣分，大家見到可以試下入手，唔貴嘅，我覺得啊。好。係啊，一定係即係。
當捐錢俾小朋友食餐飯嘅價錢。係，咁就可以攞借翻去感受下。咁當然唔好太誇啦，即係攞住我要5億咁樣唔可以啦。咁但係係一啲喺你覺得能力範圍係會實現到嘅嘢。係啊，咁樣咯。或者係求一啲姻緣性嘅嘢都可以。好。係啊，即係錢啊、姻緣啊，都可以嘅。所以我哋都有啲嘢。好困難。好啦，咁我哋今集時間差唔多啦。咁我哋最尾嘅問題係啲乜嘢咧？陰間有咁多個部門，你話俾我知其中一個部門。係啦，咁頭先我哋都講咗好多部門㗎喎。係咯。咁你哋喺我哋呢一度嘅 Facebook 或者 IG 或者淨係 IG。咁如果你哋係㗎啦，咁如果係你睇重播嗰啲人去晒 IG inbox 定係你會出個 post？直接留言我會直接喺個 post 下邊留言頭5個。你會出問題㗎啦。係啊。我最新個 post 下邊留言。係啦。答呢個答案係啦，頭5個。係啦。係啦，咁大家記住要 follow 咗我哋 YouTube 啦、IG 啦同埋 Facebook 呢3個 channel 啦。咁如果你哋係頭5個之後，你哋又上到尾班車，你照留言，可能我哋有一日咧會有抽獎㗎，有機會。我想講咧，其實我哋上一集咧都係本身諗住送3個 quota 㗎。係啊。你哋所有人最後都有。係全部都有嘅。所以你留言留得多就好壞嘅。係啊。幫我哋轉發下，咁啊將呢一個好嘅信息帶到喺唔同人嘅手機當中。同埋咧，我想講，如果你哋撳 share 咧，其實都可以 spread 開你自己嘅福報啊，嗰樣嘢會有好運翻嚟嘅。係啊，試下我哋，好啊，咁啊，祝大家新年快樂。係。身體健康，大家揾多啲。係啊，馬年行好運，再見。拜。咁我食嘅。拜拜。好好啊。 4張嘢。